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盈海第5期呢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上面積咧1554尺，咁佢係4房雙套房，亦都係私人電梯 lift lobby。咁啊個廚房亦都非常之靚，唔阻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緊格先。好啦，呢個係私人電梯嘅 lift lobby 啦。咁啊，總之有你個時卡先可以上到呢部電梯嘅。好啦，一個長方形嘅直廳，呢個就係廚房同埋嗰個姐姐房。呢個係個梳屋啦。咁我哋去翻客廳，客廳係景觀，望翻呢邊嘅海景。第一間睡房。嗱，呢啲睡房咧，基本上你見到真係可以擺一張雙人床，同埋一個櫃、書台都擺到嘅呢個房。第二間睡房同第一間一模一樣噶啦。好啦，呢一個係一個細套房。咁細套房嘅景觀咧，就望翻去第4期嘅網球場。好啦，主人套房就有一個露台啦，咁啊景觀就望翻海景噶啦。主人房浴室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幫我 send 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